今日同大家介紹呢一個呢，就黃金戰士模型啊，係由長立有限公司設計嘅，就係應該係一間香港嘅公司啦。咁呢一彈呢，就係第一彈嚟嘅黃金戰士模型啦，佢亦都已經出咗第二隻噶啦。咁啊，兩隻打火機啦，咁啊，究竟嚟緊係咪出埋第三隻、第四隻、第五隻呢？我哋真係要拭目以待啦。其實呢一隻嘅模型我睇翻下呢，個含金量都幾重下嘅，因為呢，佢真係有亞來有啲合金嘅。咁啊，起碼黃金戰士正中間嗰個身體呢，就完全係完全係呢個合金嚟嘅，所以相當之重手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有少少嘅膠嘅部件啦，但係呢啲膠嘅部件呢，全部嘅大部分呢都係鍍金，如果唔係呢，都係金色嘅。至於水口方面呢，佢都盡量採用一啲隱藏嘅模式啊，咁所以用呢個剪刀剪開嘅時候呢，都唔會話有太大問題啦。重點呢，就係你唔可以用呢個砂紙嘛。當佢鍍金嘅時候呢，你用砂紙一省呢，可能啲鍍金嘅金屬呢就會俾你省甩㗎啦。咁所以用一把比較好啲嘅剪刀呢，就會比較好啲嘅。佢亦都設計到呢所有嘅部分呢都係比較實淨嘅。例如呢個部分呢，基本上呢，你係捅唔到入去㗎。你用佢較嘅方法呢，都係唔得嘅，反而用一個鉗呢，用一個借力嘅形式撳入去呢，就會做到啦。咁所以如果你砌嘅時候有問題呢，有麻煩呢，不妨呢試下用呢個方法喎。其實我覺得咧，佢嘅誠意真係幾好嘅，238蚊嘅官方售價呢，但係呢，又有金屬，又有得玩，又有得砌，基本上呢，大部分人都做到㗎啦。而且呢，所有嘅設計呢，都盡量係令到你唔需要有咩其他工具嘅，所以呢個嘅設計呢，真係要值得一讚下啦。但係因為呢，佢設計到咁實嘅緣故呢，所以砌嘅時候呢，有少許嘅麻煩嘅。咁喺邊度有麻煩呢？一陣間你就會見到㗎啦。手呢個前臂嘅夾呢，記住剪嘅時候小心啲，要睇清楚邊啲係真係要 keep 住，邊啲要剪嘅喎。而且呢，你如果唔磨翻好啲呢，你褪個位呢就會比較硬啲嘅。呢一個位呢，前臂嘅時候呢，就係借住頭先我哋整個部分呢，直接 lock 入去，拉到實呢，咁就啱啱好 lock 住咗噶啦。個夾位都幾實淨嘅，所以玩起上嚟都幾好嘅。膠同膠之間呢，佢都設計咗好多入榫嘅位嘅喎，好似呢一個咁啦，啱啱好揼揼冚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唔覺意整花咗、整爛咗呢，咁你可能呢就玩唔到呢樣嘢噶啦。另一個位置你可能遇到麻煩呢，就係呢個手腕嘅位啦。當你嘗試擠入去嘅時候呢，嗰個 click 位呢，啱啱好就要你用夠力咧推入去嘅。咁所以呢，真係你整得幾難下㗎。咁啊當然啦，有啲容易嘅辦法嘅，一陣間就會同你講㗎啦。砌完入去之後呢，手腕呢個位呢要盡量拉出嚟喎，因為佢要靠住嗰一條少少嘅罅位呢棘住另一塊膠嘅，就係呢一塊啦。呢一塊膠呢，你剪嘅時候呢，佢都可能有少少水口位啊，唔係。但係你都見到呢，佢都盡量將啲水口嘅接駁位呢係擺喺嚿膠唔顯眼嘅地方嘅，咁所以呢，佢哋嘅設計呢都係相當之好嘅，呢個技術呢都唔錯㗎。但係話雖如此啦，砌呢塊膠嘅時候呢，真係揼揼冚嘅，啱啱好嘅啫。所以你真係要拉到嗰個手腕嗰個膠位去好出嘅時候呢，先可以撳到入去嘅。但係撳咗入去呢，又揼揼冚喎，又唔會甩喎。咁所以呢，初玩嘅時候係幾好嘅。不過如果玩得耐咗嘅時候，唔知會點嘅情況發生啦。個拳頭咧都係全隻鍍金嘅，十分之靚仔嘅。佢啲金咧睇上嚟咧都幾厚身下嘅，咁即係話唔會話好容易甩色咁樣啦。咁啊當然啦，前面呢個前臂嗰塊膠咧要注意一下啦，就唔好死撳入去啦。你收手嘅時候咧，喐嗰個嘅前臂嘅時候咧，如果可以喐到嗰塊膠咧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如果你有把好似我呢啲咁嘅鉗呢，其實可以用呢個空位呢夾住個粒的，然之後呢就借力推入去手腕嗰度呢，咁就會冇咗頭先嗰個慢慢死咁爛咁嘅問題啦。所以今次砌上嚟呢，相當之容易嘅。到腳腕呢個位置啊，呢個呢睇上嚟個圖呢就唔係咁明啊，但係你拿起手嘅時候呢，拼下拼下呢，你就知道攝呢個膠呢入去腳板嘅位置呢已經搞掂噶啦。咁所以呢，拿起手上嚟呢，就可以知道真係應該點樣砌噶啦。腳踭後面咧都有塊活門嘅，呢塊活門咧記住小心啲剪啦，因為有粒的喺度噶。如果你剪咗粒的咧，你就扣唔到上去嗰隻腳腕嗰度噶啦。所以記住剪嘅時候小心啲啦，睇清楚邊啲係水口，邊啲係真係要 keep 住噶。唔知道嘅時候咧，睇翻 manual 啦。冇剪錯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知道嗰兩粒的咧啱啱可以 click 住咗嗰隻腳腕嘅位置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又會有兩個嘅板啦，呢一個咧就腳板位嚟嘅噃。如果你睇翻下面呢，你就會見到呢有兩粒的呢係要 keep 住喺度，但係側邊呢有個水口嘅，所以剪嘅時候呢，小心啲剪啊，唔好剪錯啊！
好啦，剪完呢兩塊膠嘅時候呢，基本上呢可以砌翻上去噶啦。一塊呢就喺後面嘅，一塊呢就係腳板底。當你拼完晒嘅時候呢，撳實佢呢，成隻腳型就出咗嚟嘅啦。嗱，睇下隻腳呢，你會發現呢，佢個小腿嗰度呢，好似有個窿咁，好似好肉酸咁嘅。唔緊要啊，佢加埋有塊板俾你嘅。我哋只要剪開佢嘅時候呢，砌翻上去，咁可以完美遮醜嘅啦。同樣都要小心啲啦，因為個水口位呢，同啲膠滴呢都係喺附近嘅啫，咁啊淨係剪咗啲水口好啦。嗱，呢塊小腿嘅膠呢，靠4個膠板位呢就撐住嘅啫，咁啊擺落去嘅時候呢，都凹凹陷嘅喎，就應該就唔會點出錯嘅。擺咗落去個位呢，亦都相當之 fit 嘅，所以佢哋嘅做工呢，真係唔錯噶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要砌隻手入去啦。你見到呢個頭呢，我就已經撳咗入去啦。個位置係相當之正嘅，啱啱好嘅。側邊有2塊膠，係個肩夾嚟嘅，所以呢就可以拉佢出嚟。咁你就見到呢，佢有粒滴呢，可以砌隻手入去啦。砌入去嘅時候呢，你會發覺呢，佢其實都幾緊下噶。咁所以呢，玩耐咗都應該 hold 得住隻手，起碼唔會軟嗲嗲啦。至於嗰個隻腳方面呢，佢嗰個屁股嘅位呢，基本上已經幫你整好咗啦，淨係有粒滴出嚟，你只要將隻腳呢砌入去就得噶啦。不過問題就係呢，呢一隻腳呢就唔係咁食力嘅，咁所以你揸實佢慢慢拆入去嘅時候呢，都需要用啲力度噶。咁啊最好呢，有啲嘢可以幫你 hold 實嗰嚿膠啦。你見到我手都震埋啦，即係證明呢，真係好實噶。你見到呢，佢即係大概喺隻屁股位呢，佢有2個關節嘅，所以呢2個關節呢就會整到呢，你好難去有一個平衡噶啦。咁啊當然啦，似翻嘅人形啦，因為唔係完完全全平衡嘛，亦都係比較 flexible 一啲，多啲關節位可以玩下啦。就係咁樣樣呢，好簡單就已經砌完啦，相當之簡單嘅。當然要擺翻幾個靚 pose 啦。嗱，砌到而家咧，感覺上咧真係唔錯嘅喎。無論係佢嘅關節啦，佢嘅金屬成分啦，佢手嗰個設計咧，全部都係真係幾好嘅。咁啊，究竟如果想玩變身嘅時候咧，究竟可唔可以完美變身呢？變身嘅方法咧，其實真係唔係話太難嘅，而且佢啲金屬好緊啊，咁所以咧就唔會話咁容易甩嘅。當然啦，首先有啲嘅膠片咧，我哋要掹咗出嚟先，好似呢個小腿嗰2個位置啦，掹咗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好順暢咁將隻腳咧收埋喺個身體嗰度噶啦，冚埋個蓋咧，基本上咧已經搞掂下身噶啦。手方面咧，你就要拎開2個手腕嘅膠啦，然之後將個拳頭咧打翻正個位置推入去嘅。當然啦，前臂嗰個膠位真係要整翻出嚟先得㗎，如果唔係會頂住嘅。咁啊，2隻手一樣樣嘅，好似做請請咁嘅動作咧，收入一個嘅肚嗰度，咁啊揭開個肚啦。咁啊記住掀翻出嚟2塊膠，呢2塊膠咧我嚟遮醜㗎嘛。收埋2隻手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裡面嘅位置咧，其實係都比較少啲嘅，就唔會話太鬆動嘅位置，係啱啱好揼揼冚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做完隻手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收埋個頭啦。收埋個頭之後咧，咁我哋基本上咧，成個動作冚埋個蓋已經做完噶啦。因為佢嗰個身體咧已經一體化俾你，所以佢嘅位置咧係完全揼揼冚嘅，砌得幾好噶，就唔會有啲空位，好似好肉酸咁樣樣。咁啊，完全係相當之靚仔嘅。嗱，問題就嚟啦，佢多出嚟嘅膠點算好呢？其實呢，原來有個方法可以收埋嘅喎。你見到呢，我就嘗試喺上面嗰塊膠呢掹開嘅時候呢，見到啱啱側邊有個位嘅喎，頭同膊頭之間呢係有空位嘅。我哋可以將個肩夾將個手腕嘅夾呢係完美咁塞咗入去嘅。塞咗入去嘅時候呢，閂埋個蓋呢都唔覺眼㗎。咁所以呢，你就可以唔使驚啊，唔見咗嗰塊膠夾啦。有陣時你買模型砌嘅時候呢，買啲超合金呢，好多時好多散件嘅，都唔知擠喺邊度好，你又唔擺埋一齊咧，又好容易唔見嘅。同樣腳嘅夾咧，一樣可以夾埋擺喺中間嘅，收埋喺2隻腳之間，然之後閂埋蓋，咁啊神不知鬼不覺啦。嗱，由於呢啲膠片咧，其實佢唔係設計諗住擺入去啊嘛，咁所以咧，你擺入去嘅時候咧，可能都要撳實下個位置啊。咁當然啦，撳完實咗之後，揼揼冚咧，咁啊成個完完整整嘅黃金打火機就喺你面前呈現咗啦。你又有冇興趣買嚿翻去玩下呢？200幾蚊相當之抵玩啦，起碼平過你買 Bandai 玩具啦。好啦，下次再同大家傾過啦，拜拜。